到三叔。我想問下呢個小姐，如果冇佢大伯，你會唔會同你老公結到婚？都係會結婚，但係咧冇佢大伯，我就唔會同我老公。冇佢大伯，佢會唔會養到佢個你老公啊？有冇機會啊？你老公可能去福利院啊，未必識你啊。咁又唔係喎，咁如果唔係佢大伯，咁你繼續數啦，你繼續數湊佢先啦。唉，你中意數，你繼續數，繼續啊。咁佢仲有其他三姑六姨都可以用呢部補貼嚟養大我老公，係咪？咁你下一個又係咁咪一樣咁衰係咪？三姑六姨，你可唔可以接受三姑六姨過人哋又嚟？冇車禍咧，係佢大伯有車禍咧，係咪？咁都得啊？我唔要咁你講埋三姑六佢啦，姨過嚟，我唔要三姑六婆過嚟。咁你繼續講埋佢啦，咁小燕姐姐都冇語力。就揾個媒人介紹，係咪？就係終身要當佢阿爸阿媽咁照顧佢嗎？係佢大伯啫，又唔係親生老豆老母，係咪咧？咁你識唔識感恩嘅人啊？我做咩唔識感恩？咁你老公識感恩啊嘛，你唔可以阻住人哋唔感恩啊嘛。咁你咪離咗婚啦咩？係咯，離咗婚啦。咁你而家想點啊？你講啦，你唔好講咁耐。佢氣唔順我啊！雖然我哋離咗婚咧，但係咧佢人品都係唔錯嘅。你睇每個月咧，佢有萬幾蚊工資，咁咪即係後悔咯，講咁多。每個月都係會俾8000蚊俾我同啲細路哥。咩俊仔佢想我復婚啊？我都話佢後悔咯。你嘅意思係點樣？你想復婚係咪？俾佢講埋先。你聽我講完先啦，我都未講完。你我幫你講啦。後尾佢每個月咧俾8000蚊俾我哋，但係咧到咗今年5月份，無啦啦變咗4000蚊，你激唔激氣？點激氣啊？8000蚊無啦啦少咗一半，嗱，然之後係俾8000蚊俾我同細路哥嘅，乜嘢啊？而家就剩翻4000蚊。某院判你幾多錢啊？要俾？咁佢之前講好8000蚊，咁佢一路就要俾8000蚊啊！做咩無啦啦你又減少咗一半？唔係，某院有判噶嘛，講明幾多錢噶嘛，嗰陣時講明幾多錢。佢可能當時會俾多你咯，係咪？你而家發現佢俾少你，你嘅意思係咪咁樣？但係你要按法院補幾多就補幾多嘅。你而家想復婚定係想佢俾翻咁多錢你定係點樣？我哋當時咧都冇行到法院嗰步，當時我係要佢淨身出戶。咁佢有冇淨身出戶啊？佢就同意咗淨身出戶，所以先離個婚。咁佢淨身出戶咯，咁你仲想佢點樣啊？咁佢呢8000蚊咧，唔係我要求佢俾我嘅，係佢自願俾我嘅。咁佢自願俾4000蚊，你又點咧？唔係，俾我講下口頭承諾就要守承諾。佢話每個月俾8000，就要每個月俾8000。咁佢有困難，佢會如果佢重組一個家庭嘅，佢點會俾8000蚊你咧？你戇居嘅咩？你講下阿妹。阿妹，我都鄉下嘅，我想問一下你咧，你條氣唔順啊？我係條氣唔順啦。我唔好坐住啊！唔係好嘈先，院長俾我講完先，唔好因為早兩日咧，我屋企個廁所塞咗，嗰啲通渠劑還剩半支，你飲一飲佢就順暢翻噶啦。好大陣味喎！你真係嚇！你講嘅係咩話啊？廣東話咯。你呢個鄉下妹你呢個鄉下妹，你識得乜嘢？你有咩資格喺度同我講呢啲嘢？冇啊，我都鄉下嘅。你咩冬瓜蘿蔔頭啊？阿姨，你俾1蚊，我俾4蚊。我鄉下阿姨1000嘅你，我俾4蚊。阿姨，呢度唔係你屋企啊！你精神係咪有問題啊？我講我嘅故事關你咩事咧？你好嘈，我問你一個問題。我問你係咪一個問題？阿姨啊，你阿媽係咪叫華秀啊？唔見你自己揾個廁所嚟拎嘅？我又唔係條氣唔順，你阿媽個名係咪叫華秀啊？你理得我媽叫咩名？關你應該叫華秀啊，係。爭隻狗喎！你把口咁臭嘅？華秀隻狗。你爸爸係咪叫來福啊？關你咩事咧？將個把口咁臭噶吓？把口咁臭死開啦！你哋啊！講重點啦，阿姨，你係咪話佢而家俾錢俾得少啊？係嘛？無啦啦變成4000蚊，咁咧仲有就係到咗9月份咧，佢大伯唔係過咗身啦，地公嘅俾你望到啦。佢大伯咧就過咗身啦，咁我哋離婚都係因為佢大伯係咪？咁居然依家佢死咗啦，咁我就要諗住為咗細路哥，又諗住同佢復婚。哇！等陣先，好偉大啊！唔制先，等陣先，好偉大，太偉大啦你！我都係睇住啲細路哥份上，我主舉手動去揾佢主動提出要同佢復婚。嗱啲死鬼嘅一啲都唔識感恩佢唔制喎好嘢！如果冇我佢會有今時今日。佢有冇如果冇我，佢依家就其實佢好勞氣，係因為你復婚不成，係咪？佢唔想同你復婚，你嘅前夫。唔係啊，呢啲你知唔知㗎？3年唔准結婚㗎。係啊，復唔到㗎，佢今年先走。係啊。邊個講啊？我想問你啊，我由上嚟到而家10幾分鐘啊，你係咁數你老公啊？數咗10分鐘啦，起碼。咁差嘅老公，你我嚟做乜嘢啊？你咁優秀，自己阿姨，你咁優秀，我唔介意啊，你吹啊！
你唔介意人哋介意啊嘛，人哋你咁優秀，你啊嘛，你又有錢，嫌棄你，又靚女，佢個人老實啊，我就係中意佢老實啊。一邊大把老實人啦。人哋唔咁都已經分咗咯，你足足數咗佢成30分鐘，足足應該有30分鐘係20幾分鐘啊！咁大我想問下你，你到底你個老公有冇益處？我先諗住同佢復婚嘅，如果唔係睇咗細路哥份上啊，我先費事睬佢啊。阿姨，我俾你老公靚仔啊！你老公啊，難得脫苦海啊，點會同你一齊啊？10秒時間我講一下。嗱，而家你唔嫌棄你老公，咁你揀人嘅同時，人哋都揀緊你嘅，你唔嫌棄佢，佢嫌棄你啊！而家你厚面皮啊你，黐佢有線乜嘢嫌棄我啊？佢係啲都唔識感恩嘅人。佢唔識感恩就算啦，其實啊，我我靚仔過你老公嘅一定，我又後生過佢，啱唔啱啊？我而家話俾你聽我又識。賺錢，叫你阿奴啊，叫咩姨啊？你做阿姨你啊，你老公一放工翻嚟啊，一見到你一開門咋，第一句就話你啊冇本事啊，因為我有錢啊，你冇錢你個死窮鬼啊，因為我姐夫咁介紹你啊，你應該講幾次？我想問下你，我估計你一日到黑咧會喺你老公面前咧會講到好似一半就講啲嘢。係啊，不過你有冇講過啊？好似嗰個愛回家咁樣咧，督住個頭，係咁督。我而家問你啊，姐姐，你到底有冇經常講啊？同你老公講呢啲嘢，我肯定有講噶啦。一日4次，4小時1次。你有冇成日講呢啲嘢？唔係啊，你想你老公翻轉頭咧，同翻你一齊好容易噶，即係你收下你把口，唔好把口咁樣毒啞自己啊！你啞嘅，你老公就會同翻你一齊噶啦。冇啦，咁佢通一通個你係乜水啊？通渠水借咗俾佢用先啦。我話俾你聽，阿姨，你就算啊，你老公係咁啊，人要面，樹要皮啊，你日日都係咁樣講啊，邊個會中意同你一齊啊？你放過去啦。好真係。我依家我就唔想話啊，我放過佢，咁佢又去揾個第二個係咪？我冇咁蠢。我頭先問一問你啊，我頭先問一問你啊，你頭先講佢8歲啊，我人工仲高啊，我比你老公高幾倍噶，我仲靚仔過佢啊，你揀我啊，姐姐唔可以鬧我喎。其實你個問題咧已經出現咗噶啦。你咩問題咧？就係你嗰把口，我冇問題。你把口有問題啊！你睇下你把口咧尖過乜嘢啊？我院長收唔收嘅院長？尖嘴啊，尖咕略啊，你明唔明啊？唔係我你把我你點講咧？人哋字字大西句句大柒嘅人咧，佢都好過你，因為你嗰把口係尖酸刻薄，你冇句好嘅，你同你老公講嘢，你話佢唞唔唞得到氣啊？鄉下妹上嚟講句嘢咋，你好似幾霸道啊！幾時輪到你講嘢啊？你覺得霸道嘅？嗱，你哋以前讀書啊，你以前背課文係咪要死背硬記㗎？我依家唔係多多提醒佢啊，我怕佢唔記得哦，我怕佢唔記得自己係邊個。阿華秀個女，即係佢提出啊，即係你叫你提出，你成日提醒你老公係咪？你要記得啊，邊個扶起你㗎？你冇咗我咧，你就冇咗今時今日啊！你中意咧你就乜嘢啦？你中意咧你就死翻嚟，你唔翻嚟咧你就算數。算啦，我低低地咧，你翻嚟一個啦。男人啊，一日到黑都聽到呢啲嘢啊！你覺得佢啊，又會唔會中意翻屋企啊？我講句公道説話啦，就算嗰個阿姨啊好靚鬼火咁靚都好啦，一個男人日對住佢嘅，冇叫我阿姨好落個老公嘅情況下咧，你咧應該咧改下你啲口吻。你翻老公一翻嚟咧，你就話：哎呀，老細你翻嚟啦！你應該要咁樣同佢講。你語氣可唔可以唔好咁樣啊？呱呱呱呱咁樣。哎呀，我聽佢把死人口咁靚都好啊，我落去㗎咋？對住佢啊，把死人口啊，幾多鹹濕嘅男人啊，都縮咗啦，真係。你應該咁講啊，菠蘿包。小圓，哎呀，我翻嚟，你翻來啦，咁樣啊嘛，溫柔啲啊，做一個溫柔嘅女人，溫柔嘅女人係咪咁講？哎呀，你翻來啦，翻來啦。我學佢講嘢咋？你唔應該咁巴渣，你應該學下我。你翻來啦，上公啊，我哋煲湯俾你飲喎。啊，除非你貼錢。我可以講句啊，你講你，我都唔知道乜溫柔法。我舉手，我啱上嚟俾我講句先啊，因為頭先咧人哋叫你一聲阿姨，你都起晒槓，你都唔高興，你都噴翻人啦，你喺度數咗你老公咁多臭屎，你老公聽到，如果喺出邊聽到嘅，佢點會翻嚟啊？你傻噶！真係激到我爆火嚇！你知唔知啊？唔係啊，你求人嘅態度，你有冇又繼咁串？續喺度繼續講佢老公啲差嘢啊！我話俾你知。你如果咁串嘅話咧，我都有讚佢㗎10個老公都俾你趕走啦！阿姨。